而家係我微微煮食時間。今次我整嘅鹹蛋金沙豆腐，材料有硬豆腐1磚、鹹蛋1隻、生粉6湯羹、鹽適量。首先我哋將隻鹹蛋用水烚咗佢，烚完之後我哋用凍水浸住佢，浸住一間備用。咁我哋又將啲淡鹽水浸住啲豆腐，大約浸20分鐘。浸完嘅時候，我哋隻碟鋪上紙巾，放啲豆腐上面，索乾淨啲水分。索乾淨啲水分之後，我哋就將啲豆腐放入生粉度拌勻。拌勻咗之後，我哋又將佢放埋一邊。放埋一邊嘅時候，我哋又準備熱隻鑊。熱咗鑊就落油，油要比較多少少。熱鑊油放，我哋又要關咗個火。放好豆腐，我哋先開火。開火我哋用中火煎豆腐，煎香一面就反轉另外一面，煎到兩面金黃。我哋又將啲豆腐盛載起。盛載起啲豆腐嘅時候，我哋就處理個鹹蛋。鹹蛋白我哋剪粒。鹹蛋黃硬成溶，我將啲硬成溶嘅鹹蛋黃放返原鑊，因為豆腐又唔污糟嘅。咁我哋首先就用2湯羹嘅凍滾水煮開咗啲鹹蛋黃。煮開咗啲鹹蛋黃嘅時候呢，我哋都要加啲油，唔好一次加太多，逐啲加到炒到啲鹹蛋黃起沙。起咗沙嘅時候，我哋將啲豆腐回鑊，因為呢個過程比較緊湊。如果我哋見佢太過猛火嘅時候，就關火拌好啲金沙。咁呢個金沙豆腐就完成。完成嘅時候，我盛載起，就炸啲鹹蛋白喺個面度。咁呢個鹹蛋金沙豆腐完成啦。雖然豆腐淡淡地，但係拌埋啲鹹蛋白食呢都幾好味㗎。腍腍地，唔好太肥膩，又唔好太鹹。呢個時候食都幾好㗎。大家有興趣不妨試下啦。好啦，拜拜，下次見。